好啦，咁32頁咧，我哋呢一度咧就今日講 Part A 嘅 writing 嘅技巧。好啦，咁我哋 Part A 咧 writing 嘅技巧啦，咁我哋能夠可以點樣做咧？咁樣咁首先咧，我哋就係可以記住，即係 A 咧嗰度就係看圖作文，OK，即係 B 答題嘅。跟住 B 咧就會係一個 picture writing，咁所以我哋就都比較明顯咁樣可以睇到嘅，即係話咧我哋要用嘅時候係一個問乜答乜嘅情況之下，OK，問乜答乜，OK。即係我哋要用盡一個情況咁樣，咁所以就可以去好好咁樣去幫到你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去到隔離嗰度咯喎。咁我就教你一啲考試技巧，咁我哋一齊抄咗佢，跟住我哋轉頭咧就會睇一個例題啦。跟住我哋咧就會翻去，即係我哋會做一個堂課，咁同埋翻去做埋一個功課，咁樣咁件事咧就會清晰好多噶啦。咁樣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啊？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問乜答乜。咁咩叫做問乜答乜咧？就係講我哋要留意一下圖片啦、背景啦、身份啦。咁我哋呢啲咧都係一啲幾有用嘅方法，可以幫到你手嘅，得唔得？圖片、背景、身份咁樣啦。咁跟住咧就係我哋可以去睇升華啦，咁樣係啦。咁呢個都係即係我哋要去注意嘅咁樣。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再落啦，咁樣好。而家我哋有啲咩要去注意嘅地方咧，就係咁樣。咁我哋就望咯喎，譬如話呢個 FFPet 啦，咁樣咁你就會睇到個升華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就會喺度用嘅時候，你可以留意嘅，即係譬如我哋講嘅，例如可以講 friendship 啦、family 啦，得唔得？呢啲地方即係都係一啲你英文科中意嘅嘢嚟嘅，咁所以大家就可以特別去記住嘅，係啦，我哋盡量去講多啲英文科中意嘅嘢咁樣啦，中意嘅嘢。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係去到呢度啦，咁樣譬如 parents 啦、experience 啦咁樣，咁呢度咧就可以多啲去運用翻咯，咁樣。好啦，咁跟住咧就會係去到下面嘅地方咧，咁就係呢一個嘅地方咧，我哋就會係叫做 tenacious，OK，parents。咁你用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去記住佢啦。persevere、persist 係堅持，總之我哋有啲感性嘅嘢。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大招，即係話我哋其實要做 part A 咧，我哋盡可能咧就係用一啲大招去幫你去做嘅，咁樣啦，去大招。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係呢一度。好啦，咁我哋就第一招咧就叫做情景大法。咁咩叫情景大法咧？咁樣咁咧，我哋就會係講個如果咁樣啦，即係你要講如果 if you are dressed，OK？如果你係 dressed 到咁嘅話，咁我哋就會去睇啦，咁樣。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去到下面嘅話咧，咁就係譬如如果我哋有啲是地人啦，咁你就可以有一啲突發嘅情景啦，咁樣，咁個結果會係點咧？OK？咁第二個技巧咧就會係少女圖啦。咁咩叫少女圖咧？咁樣咁我哋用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緊記住呢幾個嘅步驟，係啦。咁我哋就手把手去睇嘅咁樣。咁譬如我哋就會係講第一樣嘢就係感性啦，感性。咁第二樣嘢咧就係 family 家庭，家庭。咁第三咧就係講一啲關係，關係。OK，而最後第四咧就係講啲正能量，OK，正能量。好啦，咁跟住咧，我哋要去做嘅地方咧，就係可以從呢幾個角度，得唔得？呢度好就可以去處理多少少啦，咁樣好，冇問題。好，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去睇到下一個地方啦，咁樣。咁你見到咧呢個少女圖咧，就係我哋去睇咯喎，咁樣。咁就會係感性嘅嘢、家庭嘅嘢、關係。OK，咁同埋咧，我哋就會係正能量。
OK，咁你所以去用嘅時候咧，咁我哋就係去用呢四個嘅，即係用呢四樣嘢咧去幫到你嘅。好，咁你就記住啦，即係有啲人咧就係喺 Part A 啦，佢哋就會比較中意呢啲嘅嘢咯，得唔得？比較中意呢啲嘢。好啦，咁跟住咧就係我哋可以去處理一下啦，得唔得？總之我哋就好好咁樣去善用呢度嘅情況，咁樣。好，咁跟住咧就係我哋得唔得？佢冇重複過嘅，咁我解釋一下咩叫正能量啦。Grit 咧就係堅持，OK，堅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係講呢一個內在動力。咁我哋呢個咧就係咁樣去講啦，內在動力。咁其實你見到咧嗰啲主題咧，全部都唔重複嘅，全部都唔重複。好，跟住我哋就可以去睇啦，咁樣咁，然後咧我哋可以講嘅就係一啲共同嘅，即係一啲共同嘅 ideas 啦，咁樣咁咧就會係你用嘅時候咧就可以特別去注意同埋要去小心啲咯，等等。咁你盡量咧就好好咁樣善用呢啲嘅技巧，咁應該係會非常之幫到你手嘅。好，咁我哋後邊咧，咁我哋就會睇啦。呢度咧就係講緊用一啲素材，得唔得？用素材或者用一啲 secret examples 去幫我哋自己嘅。咁我哋呢度咧有兩個步驟啦，咁樣就係我哋盡可能咧就將一啲成日用到嘅例子咧放落去咯。咁譬如我哋可以講話年輕人係咪社交嘅平台或者係潮流文化、職場啊、社會嘅議題啊。跟住咧，仲有就會係即係呢啲嘢咧，就可以盡量放翻落嚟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代入去，代入去咁樣咯，好冇？咁我哋全部呢啲技巧都係針對緊個大招嘅。記唔記得個大招就係就會係就係可以用嘅方法就係要對準嗰個嘅對象啦，咁樣。咁我哋點樣對準個對象咧？咁樣咁你見到第一樣嘢咧，就係好多時候佢題目都會俾到你一啲重點嘅。咁你當然可以用啦，題目俾你嘅重點。咁如果題目冇俾你重點咧，咁第二樣嘢咧就會係可能佢哋會有個終極嘅老闆嘅，終極嘅 boss。咁終極嘅老闆咧，咁可能就係你嘅英文科老師啦。因為你知道你英文科老師咧，其實都係好即係非常之英文科老師咧係非常之中意嘅咁樣咯。咁我哋個考試嘅技巧咧就叫做少女圖，即係講啲你老師中意嘅嘢，明唔明白？即係例如係中意感性嘢啦，因為佢唔淨係去志在錢噶嘛。咁我哋就可以多啲去留意呢度嘅方法咯。咁樣，咁仲有除咗你話呢度嘅感性圖之外咧，咁仲有就譬如話我哋係講下其他嘅嘢，即係我哋就要開始有一啲咁樣嘅準則啦。咁樣，咁我哋就慢慢地咧可以用翻出嚟咯。咁樣，咁我哋呢度嘅必背表咧，其實又可以點樣做咧？咁樣，咁呢度嘅必背表咧，咁下面啦你就會睇到嘅咁樣。咁我哋其實係可以去注意嘅地方，咁啊就會係第一樣嘢啦，咁樣咁我哋會講嘅就會係 business 啦。咁其實除咗 business 嘅話咧，咁我哋就係譬如好重視，例如商業上嘅可行。OK，商業上嘅可行。咁除咗商業上可行咧，因為公司其實我哋係好希望即係從呢個角度咧，我哋可以幫到手嘅，得唔得？商業上嘅可行。咁第二樣嘢咧，其實就係都希望你可以進一步去留意多啲啦，咁樣咁你就係有啲咩進一步留意咧，就係一個校長。咁校長咧會比較重要嘅情況咧，就係呢一個我哋講嘅地方，就係可能係一啲嘅大嘅價值觀啊，或者我哋一啲嘅願景啊、mission 啊等等。咁第三個咧，我哋就係講咧老人家啦。咁老人家嘅話咧，咁我哋就係好多時候咧好重視嘅都係一啲大愛嘅嘢咯。咁所以咧，我哋用嘅方法咧就係咁樣去手把手幫到你嘅。OK，好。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咧，我哋就一齊睇下隔離啦。咁我仲有一招咧想再教埋你嘅，咁咧就叫做呢個CNN TVB 啦，黐線即係呢個黐線慈善特技。
咁我覺得呢個技巧咧，其實都係好有用嘅咁樣。咁所以咧，希望你可以即係有效咁幫到你手咯，咁樣。好啦，咁跟住咧就會係我哋可以去用呢個方式咧去幫到你手。好啦，咁第一樣嘢咧，你就會睇到啦，即係呢個 TVB 黐線慈善特技係咪？咁啊個技巧，咁個 C 咧，我哋就講明星，OK，celebrity 明星。跟住咧個 N 咧就係新聞，新聞係啦，新聞。跟住咧下一個咧就係個 N 咧就係數字，數字係啦。咁再下一個咧就會係個 T 咧，就係我哋會為呢件事諗一啲主題。咁可能會係一啲綠色生活啦、Green Lives 啦，或者其他嘅嘢啦咁樣。咁個願景咧就係講緊我哋而家係希望可以個世界環保一啲咁樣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願景啦，願景。咁願景之後咧，咁就當然係我哋講嘅嘢食啦，得唔得？食啦。咁所以咧，你就會用嘅時候，又可以特別去注意啦，同食有關嘅食。好，咁如果都冇問題嘅話咧，就譬如咧有機嘢食係咪？或者香港嘅一啲嘅 local 嘅嘢食，咁呢啲咧都係一啲我哋經常可以去用到，同埋經常可以參考到嘅一啲嘅地方嚟嘅。好啦，咁如果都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可以舉兩個嘅實質嘅例子啦。咁第一個例子咧，其實就會係用一個叫做英文科老師咧最中意嘅嘢。咁英文科老師咧最中意嘅咧就會係 Tyson Yoshi 咁樣啦。咁我哋即係或者學生啊，而家係咪？咁仲有一個咧都想你學嘅一個字啦，就叫做叫做 Jackson Wang 啊，得唔得？嗰個咧即係 GOT7嗰個咧，咁而家都好紅嘅。咁所以我都想你去記住呢兩個例子咯。咁其實都非常之幫到大家嘅。